好啦，咁跟住咧就到長題目嘅解說啦，咁就都係一樣噶啦，啲相大家喺 Share Drive 裏邊會揾到啦，咁我會同大家講講 common mistake 啦。好，咁首先第一題啦嚇，咁就 Polymer 咧，其實都係考翻舊年學嘅嘢嘅，咁都係嗰啲永恆不變，大家會錯嘅嘢啦。首先呢個同學你見到佢咧就唔記得咗 PVC 係乜嘢嘢啦，咁所以你成個就錯晒㗎啦。咁然後另外咧係咪我哋其實即係 reset 班我哋臨考試之前已經教完第46課，我已經提過你哋寫親 polymerization 嘅 equation，大家都係會唔記得咗啲 n 擺喺邊個位啊，啲 double bond single bond 搞到亂晒，咁一考出嚟就明顯見到係㗎啦。嗱呢個位咧又係要提一提同學嘅就係 cis trans 咧有幾個同學咧就係打直咁畫嘅。嗱我唔夠膽講話考試你一定會冇分，但係喺我嘅角度嚟講咧，你如果要表達 cis trans 咧，就應該係要咁樣樣三維咁去考慮嘅，因為呢度咧係應該係一個平，即係 double bond 嘅東西應該係平面嚟嘅，即係你要表達到喺對面呢一個 concept 咧，就其實你畫三維咧係比較會似樣啲嘅。咁anyway 啦，我都係嗰句啦，我喺學校裏邊，我寧願我瘋狂扣你分啦。咁所以我呢題都係，如果你咁樣話，我都係俾0分你嘅。咁然後咧就到其他同學啦，嗱呢個又係啦，一樣係啦，9萬幾次講咗啦，即係一定唔會係俾個 N 噶啦。嗱，然後呢個咧就我都唔知點解同學會咁樣話嚇，咁我估係因為同學呢度係唔小心畫錯咗。anyway 啦嚇，我哋去下一章。好，咁呢度咧，嗱呢個同學要留意啦。咁咧就講過下嘅，就係呢啲位置咧，你唔好咧就懶啊，即係你哋好多人咧就中意咁樣樣畫咧去，但係你就冇顯示到嗰支 bond 係插去邊個位，咁就非常之危險。我考試可以當你錯啊，呢次就當係可憐你嘅啫。如果唔係咧，一定會扣你分。嗱咁然後咧就到呢度啦，就係又係我啱啱講啦，寫親 polymer equation 如果 addition 咧，同我啲 single bond double bond 咧都會漏晒嘅。嗱同埋呢個位係咪人哋叫親你 name 咧，就唔該你啲字咧寫好少少啊，即係完全睇唔到究竟你係咪識串呢個字啊嚇。好嘅，呢個同學有留意啊，其實大家係會習慣咁樣樣做嘅，因為咧你哋咧就見到右手邊有呢個括號咧，就會左手邊都會加呢個括號啦。咁記得唔好加呢個括號，同埋咧呢個同學漏咗呢個 n 嘅，咁所以大家要小心啊，小心。OK，咁呢啲唔講啦，即係呢啲咁樣我已經講過好多次嘅，即係漏 H 啊，skeletal formula 或漏碳啊，condensed formula 又係漏咗 H 啊，漏括號啊，咁樣嗰啲咧講咗好多次啊，即係懶嘅咋，呢個冇第二個原因㗎啦。OK。好啦，咁跟住咧就到下一個部分啦。下一個部分咧就係問你，主要係考你 isomer 嘅嘢啦。咁嗱呢個位置就啱啱所講啦。同學咧就係會喺畫呢啲位咧就總係會錯嘅。咁譬如呢個同學你一睇就知你零零丁丁有個 C 喺度咧，冇可能冇 H 嘅。咁咧就你應該係唔小心啦。嗱，同埋呢幾個字眼咧，大家咧記得咧一定要寫好，係咪？Rotate plane polarized light opposite direction 嚇。咁你當然再更加好，你就寫埋 rotate the plane of plane polarized light 啦，然後一個就向順時針、逆時針咁樣都可以啦嚇。但係最 minimal 你應該要寫到呢3個字啊，得唔得？OK，好。咁啊，下一個圖啦。咁你見到呢個同學就係我成日都鬧㗎啦，就係你支幫隊去邊個位？喂，唔該寫畫清楚。如果唔係係會錯。同埋我已經叫咗你畫一對啦，點解你唔畫一對咧？咁就俾我扣你分啦。OK，咁然後呢啲又係 turn 呢啲字眼啦，大家留意。OK，好，咁然後呢度咧又係講過啦，就係喺一啲嘅 condensed formula 裏邊，如果有 double bond，記得要寫翻 double bond 啦。如果唔係又係錯啦。OK，咁繼續咯喎。好，咁就1001個同學咧就係唔識串electro 埋嘅，咁就係啦，咁就提過好多次啦，即係呢個字咧其實除咗呢個字仲有好幾個字嘅 catalytic converter 啊、electro 埋啦、cracking 啦嗰啲咁嘅字咧，成日都會無啦啦考你點串，但係同學又總係會串錯啊，咁大家就留意啊，OK。好，咁跟住咧到下一條題目啦。下一條題目咧就同學係做得算係還好啦，但係都係有嗰啲老生常談嘅問題啦。嗱，譬如呢個同學咧就我同過大家講過嘅，解釋一個 bond 嘅 polarity 咧就一定係用嗰個咩字啊？就係用呢個嘅
electronegativity difference 呢一個 concept，而且咧同學係要寫清楚係乜嘢 atom 對咩 atom 啊，咁咧所以咧就唔啱啦，呢、個又同學寫埋 hydrogen bond 啦，咁同埋講咗9萬幾次就唔係嗰個 bond cancel out 係咪？唔係個 bond cancel out 係個 polarity cancel out 嚟嘅，咁啊所以錯晒啦。好啦，咁再嚟到下一個同學咧就 electronegativity 咧就漏咗 difference 呢個字啊，咁我要即係一定要捉得大家緊啲啊呢啲位下，咁如果唔係你哋係錯晒啦。咁同埋咧你要發覺咧，即係改落咧好多同學咧，譬如答呢條題目嘅時候咧，大家都好識得解嘅，即係會呢啲字眼，因為鬧過好多次啊嘛，即係 arrange symmetrically 啊，bond polarity cancel out 啊。但係你睇翻呢啲同學咧，成個答案裏邊係冇講過佢係唔係 polar 啊，咁我好難俾分你嘅。雖然我知你識嚇，但係俾唔到分你嘅呢啲位得唔得？好啦，咁我哋再嚟下一個部分啦。咁咧呢度咧又係一樣啦。嗱，串錯 trigonal planar 呢個字啊嚇，大家要留意就嗰幾個字眼要識啦。咁然後呢度啦又係講過啦。嗱，其實呢個寫法可能 DSE 可以攞到滿分嘅，就係 negative 唔係nitrogen atom 係 more electronegative than boron。但係咧喺我角度嚟講咧，其實你要比較應該係 N 同埋 H 嘅比較，仲有 B 同埋 H 嘅比較就會比較好啲嘅，即係你講得出嗰個 bond 係 polar 啲，就係應該係咁樣比較嘅。咁就係啦，大家學得寫好啲啦嚇。好啦，咁我哋繼續啦。咁咧，然後到下邊嗰條題目啦。嗱，呢個同學咧就我呢度咁樣一剔兩點係咩意思咧？就係大家留意畫咧呢個tetrahedron 嘅時候咧，大家嗰個嘅bond angle 啊，即係呢支 bond 咧對得太上啊，呢支 H 對得太上邊，咁所以大家你要留意。嗱，呢度下邊嗰啲都係串錯字啦，比較 atom 啦漏咗啦，咁就係啦，大家留意。好，跟住然後咧就係啦，呢個同學知講嘅係 electronegativity difference between 呢個 bond，但係應該係 between 呢兩個 atom 嘅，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啊。咁呢個又係係啦，又係表達得唔係幾好啦嚇，啲字眼問題啦。咁咧呢個應該啱啱已經講過啦，咁就再下一章。好啦，咁然後咧就到下一部分啦。下一部分咧就係我同你哋講喺呢一個 topic 都成日會考嘅 bond description 嘅問題啊。咁咧一定要講得清楚咧個 lone pair 係喺邊個 atom 係donate去邊一樣嘢上邊啊。咁咧呢題咧好多同學就漏咗 nitrogen atom 呢個 concept 啊。咁就會係錯啦。咁前邊呢兩個上面都有可能會畫錯啦。咁所以係啦。咁然後下邊普遍都答得好啲嘅。咁係啦。好，咁然後到呢個同學咧就係啦，即係樣衰唔係罪過，但係考試嘅時候就會容易俾人哋睇錯，咁就係啦，呢個應該係四邊嘅，就唔會呢個位零零丁丁空咗嘅。咁呢個同學就冇講到 lone pair 呢個 concept 啦，即係啱啱講嘅呢幾個字眼就冇講到 lone pair 呢個 concept 啦。咁下邊就完全同學冇講到 hydrogen bond 啦，就用咗 intermolecular force 呢個字，咁就俾唔到分你啦。你起碼要講得到一次 hydrogen bond 俾我睇下，OK？好啦，我哋繼續啦。咁咧就到後邊啦，第三題呢一個位置啦，咁就係啦，同學又係會漏咗講咧，就係呢個字呢一樣嘢，就係嗰個 oxidation number 係要of 嗰個 Cl 啊，就唔係 oxidation number of HCl 啊，或者 Cl 負啊去改變啊咁樣樣，就應該講 oxidation number of chlorine atom 咁樣樣先至啱。嗱，呢一條題呢一個同學咧就係寫錯啦，因為點解 ionic equation 嚟㗎嘛，你呢個明顯係可以變 ionic 嘅，咁所以你而家呢條其實就唔係 ionic equation 嚟嘅，同學啊留意。好，咁然後下一個人啦，咁又係一樣啦，冇講清楚 oxidation number 係邊個啦。死罪嚟㗎啦，寫3條 equation 唔話邊條係啱啦。咁呢度咧好多同學都答唔到嘅就係因為人哋係問你呢一個係唔係 chemical change，咁個答案係唔係 chemical change，但係你要解翻係因為冇 new substance 嘅產生啦，咁所以就錯啦。好，咁呢度都係差不多啦。好啦，咁呢個都以前都成日都講㗎啦，就係你條底褲漂白完係咪唔會變唔會變透明色啦，係應該變白色啦。咁同學亦都要講得出嗰個 bleaching agent 啦，講得出嗰個acid 啦即係 acid 係變紅嘅，bleaching agent 係變白嘅，咁要講得清楚先至會攞到呢3分啦，同埋要 equation 啦。
好，咁然後咧就到第四題啦。第四題係一條 DSE 第六題啊，今年嗰屆 DSE 第六題。咁咧就係啦，成日都係會咁樣問㗎啦，即係問你嗰個short bridge 啊，或者嗰個 electrolyte 啊，或者嗰個 porous device 啊，有咩功能啦。咁嚟嚟去去都係嗰幾個字眼㗎，computer circuit 啊，provide mobile ion 啊，或者 allow the mobile ion across 啊咁所以用翻呢啲咁嘅字眼就會好啲啦。咁然後咧 B 呢個咧考試前溫書都提過大家好多次咧，就係你答題目嘅時候要有兩個層次去解釋嘅。第一個層次咧就係explain 嗰個 discharge 嘅 preference 啊，第二個層次咧就係 explain 嗰個嘅color change。咁呢條咧我俾得3分咧，其實我就明顯係想大家咧解晒兩樣嘢嚇。咁咧所以咧呢條咧同學咧就應該要答到 H 正係一個 stronger oxidizing agent 定 Na 正。嗱，咁唔係話同學咧唔可以用咩 electrochemical series 嗰個嘅 concept 去解釋啊，但係咧我教大家唔好咁寫，就正正係因為呢個同學咁啦，就係你撈亂咗啊，究竟係喺上邊定下邊係 stronger oxidizing agent 啊？咁就會錯晒㗎啦，咁就嚇。好，咁然後咧呢個都係一樣嘅問題啦。呢個同學咧就 lower position 係啱，但係就答咗 reducing agent 就係錯啦。咁呢啲就係點解我成日都提你哋要留意呢啲位咯嚇，你熟就唔會錯㗎啦。咁呢個同學就漏咗，完全冇解釋 discharge preference 啦，同埋你就話佢 H 正冇咗。discharge 咗，咁就所以 alkali 啦，咁即係你斷咗個邏輯咯，就係個 OH 負要變翻多咯嚇，嗰個水嘅離解令到佢有呢件事產生咯。好，咁又落到下一題啦，第五題啦。咁第五題就係 energetic 嘅題目啦，咁就定義啦，咁等間有啲同學會錯嘅例子啦。嗱，呢條就問你點解唔可以直接啦，咁我唔知係咪因為我碌屎嘅問題啦，我發覺咧。係都幾多同學咧就答話嗰個嘅能量太高，所以咧就揾唔到嗱。應該咁樣去解釋俾大家聽嘅嗱，我碌屎係的確係寫話能量高咧就唔會咁樣做，咁但係咧大家要留意啊，佢係問你唔可以咁樣做啊嘛，能量高唔係唔代表做唔到，只不過一般唔會咁做嘅啊。真係點解做唔到咧？就係因為好多時都有 side reaction 呢一個問題出現啊。嗱，咁然後另外咧，我發覺咧第三嘅一咧就好多同學錯，因為大家唔識得 H2O2 嘅嗰個 structure，但係咧其實咧我上堂咧係有教過大家嘅 H2O2 咧嗰個 structure 咧就我寫喺呢邊可能會靚啲，其實應該係咁樣嘅嚇，應該係。嚇，斜斜地嚇，咁如果你識用翻我教你哋 Ocam 數 oxidation number 嗰個方法，你應該知道個 O 咧係 delta 負，H 係 delta 正噶嘛，咁呢個 O 亦都係 delta 負啦，呢個亦都係 delta 正啦，咁所以呢個 H 咧就應該係正一，呢個 O 咧就因為呢一個嘅原因咧就係負一，呢邊亦都係負一，呢邊亦都係正一，咁所以咧即係你係應該知道嘅，即係呢個 redox 嘅反應啦，然後佢 bond break 咗咩 bond 啦，咁但係出乎意料咧就好多同學咧都冇睇清楚條題目咧。條題目嗰個係氧氣嚟噶嘛，咁應該係 O O 係 double bond，但係都好多同學係冇講到 O O double bond 呢樣嘢，但係條題目已經講俾你聽呢個反應㗎啦嚇，咁所以唔應該係錯嘅呢個位，得唔得？咁然後咧就好多同學都講唔得到咧，bond forming 係bond forming 係 release energy，bond breaking 係 absorb energy 呢個 concept。但其實大家識嘅，大家都好多時候都會講話 bond breaking 用嘅能量多過 bond forming 啊，或者係啦咁樣嘅字眼咯。但係人哋係問得好清楚，叫你 in terms of bond breaking 同 bond forming 點解佢係負數嘛？咁你冇得你講唔得清楚邊個吸熱放熱咧，你就完全錯晒 concept 㗎，其實係咪？好啦，咁我哋睇睇下一個同學啦，嗱，咁呢個同學咧，都幾多同學個定義係呢個位錯例啊，嗱，人哋問得好清楚㗎，人哋問你係 standard enthalpy of formation of 呢一樣嘢，咁你一定要講翻係呢一樣嘢一 mol 嚇，你就唔能夠講 the substance 嘅，咁就係啦，咁呢啲都係咁樣錯啦，用 require 呢啲咁嘅字眼啦。好，咁然後咧，嗱，呢個又係我成日咧改卷都見啲同學會咁樣錯嘅。Standard enthalpy change of formation 就係當一 mol 嘅呢樣嘢由 element 變成啦。咁你點解成個定義裏邊都冇講 enthalpy change 係乜嘢咧？係嘛？咁咪錯晒咯，係嘛？OK。好啦，跟住咧就到呢個 energetic 嘅部分啦。
呢個嘅 energy change cycle 同埋計數啦。咁好多同學明顯見到咧就係好唔熟畫呢個 cycle 咯，因為你哋可能就係用 algebra 嘅方法去計啦。咁但係今年 DS 呢條今年 DSE 嘅題目嚟嘅，咁所以今年就考咗，咁可能出年唔會考嘅，咁你哋好彩啦。咁但係大家要留意翻呢一樣嘢。咁譬如呢個同學咁佢畫咧，其實咧就佢成個 cycle 大致上都畫得啱嘅，但係佢呢度個 H2咧係錯嘅，就係佢無啦啦要喺呢度多個 H2喺度，點解咧？其實就係因為佢前面呢個 step 咧畫咧，佢其實呢嚿嘢應該要直接係放喺下邊就冇問題，因為佢樓上做緊嘅咧就只不過係將 H2O2 咧就變成為呢兩嚿嘢啫嘛，佢其他嘅嘢係冇改變過嘅，咁所以你直接將呢一樣嘢放咗落去下邊咧，其實你就會揾到有兩個 H2，你就唔會搞到自己要加翻個 H2，因為你已經有一個 H2，兩個 H2，你係自己搞亂咗自己。咁我發覺好多同學都係唔識得畫呢一個畫法嘅，就係寫咗好多重複嘅嘢落去係冇用嘅。OK，好啦，咁我哋下一 part 啦。咁呢個同學就其實佢全部話啱晒㗎啦。都係同啱啱講個問題一樣啦，就係其實你呢嚿嘢咧應該就畫翻去下邊啦。但係呢個同學另一個死罪咧就係唔寫 stay simple 啦，咁就冇辦法啦嚇。咁然後咧呢度咧啲同學又係好唔小心啦。嗱，呢個應該扣你分嘅，不過算啦，見你寫有個 H 號俾你啦。嗱，咁但係咧呢度咧就呢個同學咧就因為佢 round off 咗個數啊。嗱，咁答案咧，我淨係俾202.6啦。嗱，因為我未有 DSE 有 marking 啦，所以我唔肯定係唔係啦。但係我都幾肯定佢應該係只係會 accept 你一個小數點嘅。個原因係乜嘢？佢俾你嘅所有數字都係一個小數點，所以我諗唔到咩原因佢會接受你203，而唔係用202.6做嗰個 accepted 嘅 answer 咯。我諗唔到咩原因。好啦，咁然後我哋講埋呢條 essay 先啦。咁呢條 essay 裏邊咧就誒好多同學咧其實都會講得到呢兩個反應嘅，但係咧就唔係好答到其他嘢啦。你要留意下，佢係講個 working principle of 呢一個 fuel cell，佢仲叫你用咧呢一個 diagram 俾你嘅資料。咁其實咧，基本上咧，佢俾得你嘅，你都應該要講一講嘅啦。其實你數一數個分咧，就唔係好難嘅。你應該呢兩個反應明顯就有一分啦。但係你係咪寫個 equation 就得啦？就唔係啦。因為點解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就係你要話俾人聽，你知道個 H2 氫氣係喺 X 呢支 electron 度反應喎。你唔講係唔一定知。我當然知你哋識啦，但係你一定要講。所以你見唔見我間嘅字啊？即係呢一樣嘢喺X 呢支 N 嗰度 oxidize 你要答到係嘛？你唔寫 equation 我反而冇都還可以，但係你一定要寫到呢一樣嘢得唔得？咁所以呢兩分啦就係咁樣俾啦。咁然後剩低點解會有6分啦？你扣 communication 仲有3個 point，咁你諗下嗰3個 point 要喺邊度嚟？咁嗰啲乜嘢 porous divide porous electro 啊electro 嚟嗱 electro 嚟又係一定要講啦，冇理由唔講 electro。但我發覺好多同學都唔講 KOH 係 electrolyte 呢件事，好多同學都冇講嘅。咁然後咧嗰個 porous electrolyte 係嗰個功能咧，都係有啲同學會錯，就係大家唔係寫氣體，冇寫到氣體，淨係寫佢啲 ion 可以走嚟走去反應嚇，其實就唔係好啱嘅。咁然後最後一樣嘢就係人哋問緊你點解係電池啊嘛，你起碼去到最後都要講一講啲能量轉換啊，咩 chemical energy 變咗做 electrical energy 啊嗰啲咁樣嘅 concept 啦。咁所以大致上咧，啲同學漏嘅咧都係我啱啱講嘅呢堆嘅東西嚟嘅，咁就係啦。咁所以咧就條片講到呢度先啦，因為已經講到6題啦。OK，有啲長啦條片。